都係以日系感為主嘅，係啦。嗱，頭先大家見到我入面嗰件究竟有幾寬鬆㗎啦，係啦，我着到外套㗎，係啦。咁呢件咧同樣都係咁寬鬆嘅一個牛仔外套。咁呢個係薄身嘅，係啦，薄身嘅一個牛仔料嚟嘅。咁你見到都係相當之寬鬆，夾圈都係食得住我頭先件衫㗎，係啦，個夾邊都係好寬鬆嘅，咁加上咧佢個袖咧都係闊身嘅，咁所以咁啱呢一件嘅狀態咧係完全食得住嘅效果。咁一陣我都會換多一個，雖然呢個就一個色，不過我想即係換翻件比較細少少嘅，俾大家多一個參考。係啦，但係如果你自己係中意日系風格嘅話咧，亦都係可以做翻一個layer 係啦，你做到 layer 嘅，咁呢個咧係牛仔布料嚟嘅，軟身嘅一個質地，係寬鬆 oversize cut 嘅。咁點解我而家要扣住呢個嘅領口位咧？咁佢係全開胸嘅一個恤衫款，或者當薄外套咁樣嘅形式嘅。但係咧，我都幾建議咧，大家可以參考下我呢一個嘅，淨係扣住領口位嘅呢一粒，因為咧着出嚟嘅感覺咧好似斗篷，好似着緊一啲蝙蝠袖斗篷款嘅一啲感覺，係啦，咁所以我就係扣咗領口位呢一粒啫，咁就有翻一個成個咁樣垂直啦，咁樣嘅一個弧度嘅一個連接，好似㗎，係啊，真係着出嚟咧。雖然呢一度係的確係有個分叉或者叫做夾圈嘅一個距離，咁但係咧垂直咗個人嘅狀態下咧，佢斗篷嘅嗰個效果咧係好明顯嘅，特別係扣咗紐之後，係啦，咁即係內搭就唔挑剔㗎啦。我頭先 show 俾大家睇呢一件都係超 oversize cut 嘅，係啦，咁你可以參考下我呢一個嘅建議，咁你當佢係一個半斗篷咁樣嘅形式，或者當薄外套亦都得，係啦。如果你當 top 着亦都係 OK 嘅。係啦，你扣晒佢啊！不如一陣 show 俾大家睇我扣晒紐嘅效果。咁我就除咗入面嗰件，咁就扣晒紐做翻一個 top 款俾大家睇，咁樣會好啲。因為其實如果你話當外套着，我影相嗰陣時其實有示範到嘅。咁同埋而家呢一個 layer 咧，大家都能夠想像到佢食到幾大件衫㗎啦，係啦。咁不如咁樣係啦，我而家就換一換咗入面嗰件出嚟，咁就扣晒紐當一個 top 款咁去襯俾大家睇。係啦，咁同埋咧呢個款咧，佢做得好仔細㗎，大家可以留意我個膊位，佢係斜 cut 入膊牛角袖，係啦，係牛角袖嘅一個質地，唔係 sorry 嘅 cutting，咁佢平時嘅膊位線喺呢一度㗎嘛，係啦，咁佢係攞落咗做咗喺鎖骨位置已經係延伸嘅一個線條，跟住你所以你望出嚟嘅感覺或者嗰個有少少錯覺咧係好有呢一度拉落去再兜翻上嚟嘅感覺係啦，咁 show 多次俾大家睇係非常之大件嘅超大袋係啦，咁雖然唔係太會咁樣插，不過就有款好過冇款係啦，咁個個長度咧就係過咗個盤骨位嘅，後腹都係相當之寬鬆，亦都係有翻恤衫cut 嘅 detail 位嘅，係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利落啲，其實咁樣個版型都好靚。係真係唔好當佢外套着，當佢 top 住個版型都好靚。嗱，我而家就垂直咗插咗個袋，其實個布料已經係好軟身，你會見到一啲都唔降，都唔使拍佢，已經有一個好垂伏嘅一個狀態。Even 你見到我就唔係細嘅喎，我個手袖口唔係細嘅喎，但係一啲累贅同埋一啲降起嘅時間都冇，係啦，我完全唔需要拍，即係落就落，咁啊插袋仔亦都係有翻個好平順嘅一個線條，咁都係好軟身嘅一個質地啦，薄身嘅一個牛仔料，洗咗水㗎啦，係啦，咁我個剪裁做工都係做得好細緻，唔好睇佢簡簡單單嘅一個牛仔外套咁樣，唔係㗎，真係好特別嘅一個 cutting 嚟㗎，係啊，咁個領口位都係正常嘅，係啦，即係唔會話好酷嘅，都係正常嘅發揮，係啦。咁我而家入面就吉咗㗎，而家入面就吉咗。咁啊寬鬆啦，係啦，你可以做外套或者其實直接着都已經好靚。我自己就比較中意直接着嘅，係啦，咁我中意扣晒紐，我自己中意着 blouses 係啦，扣晒紐個狀態咧，加上我係幾欣賞佢嗰個線條着出嚟咧係好似斗篷咁樣嘅一個連貫，係啦，咁扣咗紐嘅狀態會比較展現到出嚟多啲嘅。哇！呢個真係好靚，大家冇錯，即係如果你都係中意 casual 日系嘅 style 嘅話，咁我而家就襯咗個啡色嘅褲款啦。其實如果你話我自己就比較想襯黑色嘅，係啦，呢一個係黑色嘅褲款，咁呢個係男友褲嚟嘅，係啦，男友褲，咁咧呢個就比較 basic 啲，係啦，我
有接褲腳嘅，係啦，basic 啲嘅一個 casual 款式。咁如果你話因為斗篷個感覺比較 lady 少少，咁可能襯裙嘅感覺會比較好啲。我而家着緊呢個咧都有黑色嘅，係啦，我而家着緊呢個都有黑色嘅。我自己個感覺好似即係撞黑色好似靚啲，係啦。咁睇下自己個喜好，係啦，你可以襯翻涼鞋或者襯波鞋都係好適合嘅一個配搭。咁呢個真係冇錯過，因為會睇漏㗎呢個款，你會覺得佢冇嘢嘅，即係你會覺得佢太平凡，但係其實真係好細緻嘅一啲細緻位嘅做工 cutting 係啦，真係日系嘅款式嚟㗎，做得好靚。